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一個木薯糕。咁嗰個做法咧，紅豆木薯糕就好簡單嘅。嗱，我用兩種粉，主要用木薯粉，呢度60g，而呢度咧就30g嘅燉麵或者叫燉粉啦。一杯咧樽裝嘅甜紅豆，咁喺個樽度倒出嚟，連埋啲糖水，少少糖水都冇問題㗎啦。咁然後咧，我而家首先嘅咧就會煲一個糖水。嗱，我就會用半杯嘅清水，咁我咧就大火煮滾佢啦，加入1湯匙砂糖。咁我用嘅糖唔係咁多，因為本身個紅豆已經甜啦。咁另一邊咧，我就準備個粉漿。嗱，將兩種粉咧，第一樣將兩種粉攪勻。就攪勻佢咯喎，然後咧就加入半杯清水，咁啊再攪勻佢。好啦，呢邊水滾咯喎，撈勻佢，就加入個紅豆啦，照煮，然後咧將個火咧校去中細火。就將個粉漿倒落去啦，一路慢慢倒咧，就慢慢攪，就一路攪結佢。嗱，另一方面，就用大火預熱1煲水，就睇住個粉漿結咯喎。嗱，佢結咯喎，結咧我哋就要熄火。然後咧熄咗火之後咧，再攪多佢一陣，攪到再結啲啦。你一見到佢開始結就要熄火㗎啦嚇。好啦，攪多一陣之後咧得啦，變成個糊咁啦，糊狀啦，咁就得啦。唔好太結，因為太結咧，你一陣間咧就好難做嘅。總之咧，成一個糊狀。跟住咧嗱，將呢煲水移過嚟啦，方便我哋蒸啦。佢就一路用住大火啦，我哋就準備埋個模具。我用嘅係約莫5乘7寸到嘅模啦，蛋糕模啦。嗱，掃一陣㗎。個油咧要掃高少少，因為佢一陣間蒸嘅時候咧，佢會上升嘅。好啦，掃完油之後咧，就將個糕擺落去啦，撥落去啦。將啲糕撥咗落個模度之後咧，就揾刮刀刮平佢。佢黐埋一嚿㗎，咁我哋盡量將佢撥平啦。稍為撥平咧，我哋就擺去蒸籠啦。然後咧，將個爐火轉做中火，佢滾起晒啦。跟住咧就擺上去蒸20分鐘。嗱，好快脆20分鐘咯喎！我哋拎佢出嚟啦，熄火。嗱，咁第一步咧就係要放涼。嗱，你見佢咧蒸到咧脹卜卜唔緊要㗎，嗱就擺喺度放涼。一陣間咧佢凍之後咧就慢慢會沉澱翻落去㗎啦。我哋一陣間等佢徹底放涼之後，我哋先脫模啦。嗱，徹底放涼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褪佢出嚟啦。咁因為我哋搽咗油咧，就好容易褪㗎應該。嗱，試幾靚？嗱，呢個就係我嘅紅豆木薯糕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切片又得，切粒又得。
唔係咁難做，大家不妨試下。